分析師班咧就亦都係分析技巧嘅綜合運用嚟嘅。咁啊，取材於各大指標同埋我哋股票班入邊嘅知識。咁成個內容咧，主要係愛嚟教大家點樣去摸頂啦，學識見頂嘅形態嘅知識啦，同埋見底嘅形態嘅知識啦。咁見底嘅形態，你咪可以先有一步去呢個買貨咯。見頂嘅形態，亦都可以先有一步去沽貨咯。咁呢個對炒作好重要咯。咁啊，中途咧亦都要訓練大家咧學識點樣去睇趨勢嘅三樣嘢：見頂、見底、趨勢呢三個功夫咧，對我哋炒作咧係最重要嘅功夫嘅。咁我今日呢度咧就係節錄呢個分析師班第18節第一講嘅部分俾大家睇啦。部分係因為嗰個擺上 YouTube 嘅時間唔可以太長所以大家如果呢個要學全部嘅，咁你可以去讀呢個課程都得嘅。咁好平嘅啫，幾廿蚊一堂，好平。咁仲有啲同學已經係交咗費用嘅。咁如果仲未收到上堂嘅當日嘅 ID 密碼記得 WhatsApp 我WhatsApp 我同我攞。好啦，今期同大家講呢一隻咧，就都係一隻幾恐怖嘅股票嚟噶，就係9626嗶哩嗶哩，佢上市之後咧唔夠半年就跌咗成93%，好勁。不過喺圖表嚟講咧，如果你識得去分析咧，咁唔緊要噶。我哋個頂部咧，佢有通知你嘅。冇人出貨咧，佢係唔會跌嘅。有人沽貨咧，喺圖表就顯示出嚟嘅。咁你識嘢咧，識睇頂咧，就唔好有驚嘅。咁我哋用圖表分析咧，就好早咧，佢會察覺到嘅。咁好早就走咗貨噶啦咁呢嘢就即係好得人驚。咁呢個咧，你睇由呢個上市冇幾耐之後咧，去到2021年嘅6月28號咧，最高係做1052蚊1050蚊，跟住唔夠半年就跌到66個幾，得個零頭咁好啦。咁究竟呢個頂部點樣去分析咧？識圖表分析係咪甩到身咧？咁都要解釋一次俾大家聽噶。咁我哋放大佢放大佢嗱，你睇到係碌個2021年嘅6月28號嗰日咧，佢係做啲射擊之星嘅，係創新高嘅。嗱，喺未曾講呢個呢個創新高呢個主持咧，我哋喺呢度咧就俾 MACD 同大家解釋下先。咁有啲同學咧，因為未學過呢個 MACD 佢哋唔知呢個指標嘅用法嘅。嗱，呢條黃色線呢條咧就係叫做 MACD 啦，即係黃色橙橙地色嗰條咁而家呢度紅色線間住呢條線咧，喺上邊個地方咧就叫做牛區，即係向我嘅區域。喺呢條橙色線下低咧就叫做紅區，係睇淡嘅。咁如果呢啲線咧喺嗰個上邊嗰度行咧，係叫做喺牛區發展。喺上邊發出嘅買入信號咧，就叫做雙牛買入信號，即係牛又睇好啦，牛區又睇好啦，叫做升市嘅買入信號。如果喺呢個橙色線下低咧，就叫紅區。喺紅區嗰度活動嘅，我哋叫做雙紅沽空信號即係喺呢個紅區發出嘅沽出信號，叫做雙紅沽空簡單再講多次，橙色呢條咧就叫 MACD。咁呢條 MACD 咧有陣時咧佢係會喺呢條橙色線上邊咧活動，有時會喺呢條橙色線下底活動。喺呢條橙色線上邊活動咧叫喺牛區活動。咁所以喺牛區嗰度活動咧叫做雙牛買入信號，係雙牛買入信號，係睇好後市咁解。喺呢條線下邊活動咧就叫做雙紅沽空信號咁就係呢個係後市係睇淡咁解咁大家呢個 MACD 簡略同大家講咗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分析最高創新高嗰日，2021年咧就從6月28號創新高呢日。呢日嘅成交量咧係相當少係出現呢個擲色量嘅。咁呢陣時咧佢嗰個呢陣時佢嗰個RSI 咧係呢個有個背馳即係有個見頂嘅信息。咁呢一日咧佢升上去咧係升好多嘅，係上市以來咧最高嘅幅度嘅。但可惜嗰日嘅成交量係非常之少嘅，
即係嗰日係剛升嘅，結果就頂唔順啦，就跌翻落嚟。咁即係其實嗰日嚟講咧，叫窒息量咧係完全係嗰個承接力唔夠㗎嚇，只不過呢一日創新高咧係啲人觀望，而係冇沽你貨，但係咧就唔沽貨之餘咧係冇人買貨嘅。第二日咧再出現呢咧，第二日再出現嗰粒12星咧一樣嘅成交量一樣係少嘅，都係一樣冇咩人買貨嘅，兩日都係冇人買貨嚇。兩日都冇人買貨嘅嚇，呢個咧就補翻啲文字俾大家。窒息量即係話新高咧欠接欠呢個承接力嘅。第二日都係㗎，冇乜承接力㗎嚇，連續3日都冇承接力嘅。點解只要去到第4日咧就出現成交量大啦？咁一出成交量大咧，其實佢係跌鬼咗落去嘅。咁即係話咧，創新高嗰3日咧冇成交量，冇承接力不足，跟住一有人出嚟做嘢咧就係沽貨嘅。所以呢一日咧就一定要我哋要走貨啦嚇，即係證明咧係有人出貨啦嘛。我哋俗稱叫做量真趨勢現。呢一日咧就要走貨嚇，即係我哋前嗰3日咧發覺個市都喺高位都冇人買咯，咁而家一樣沽咧就跌落去，咁即係啲人開始沽貨啦。咁呢一日咧就係我哋第一次要走貨嘅地方。呢個係要第一次就要呢個要走貨嘅地方啦，就冇得留戀噶啦嚇，冇得留戀噶啦。好啦，其後咧佢係連趨勢線都跌穿埋，連支持位都跌穿埋。咁呢個趨勢線同埋呢個支持位係跌穿咧，呢個根據 1-2-3 理論咧係一個轉向嘅模式。咁呢個亦都係要一穿咗之後咧都要小心要走貨啦。好啦，其後佢反彈上去咧，喺呢度出現一個叫做孤島嘅形狀，孤島嘅走勢。咩叫孤島咧？左手邊有個窿，右手邊個窿，零零舍舍得一日喺度所以呢一日嚟講咧，就好似四面環海，好似一個孤島咁樣。呢種係一種見頂嘅形態。咁佢前邊係跌穿位啦嘛，前邊係跌穿位嘛，反彈一半之後咧，出現呢種情況咧，咁就話孤島成立。咁喺嗰個孤島成立嘅，即係喺呢一日就知啦嘛。裂口上去射擊之星嗰日，我哋唔知係沽到嘅。第二日低開低收呢日就知㗎係沽到，所以呢一日嚟講咧，成交量大咧就即刻要沽貨。你好明顯啊！呢日睇到咧係好多人沽㗎，係嘛？個個都沽㗎，所以人哋識嘢，人哋沽咗先啦。所以你唔沽咪蝕底咯嚇！記得呢個係速沽貨嚇，速沽貨嚇。咁嚟講咧，成個大型嘅結構嚟講咧，都出現一個頭肩頂嘅模式嘅喎，成個頭肩頂嘅喎。呢個頭部啦，呢個係一個頭部啦，呢個係頸，呢個係右肩啦，上面呢個係左，呢個係左，唔係呢個係左肩啦，呢個係右肩啦。所以成個頭肩頂形態嚇，咁即係有乜辦法個市唔省啦？頭肩嘅形態最後咧，佢係連嗰個頸線呢條頸線都跌穿埋，跌穿埋，一跌穿咗之後咧，就引嚟好多沽貨沽得好嚴重啊！其後連呢啲支持位亦都穿埋，散晒，即係所以喺呢個地方咧做呢個成個做頂嘅形態咧，百變從前身即係乜嘢都出晒嚟啦，有窒息量啦，又見頂量啦，有呢個頭肩頂啦，又沽壓重啦，又沽到啦，乜嘢？提示都提晒俾你啦，即係你快啲走貨啦嚇！咁呢個最後咧破呢個頭肩頂嘅頸線咧，你睇個沽壓幾重，一日個成交量咁大，咁瘋狂沽貨，呢種咁嘅情況出現咧，你就唔沽貨呢個提晒你㗎啦。咁你唔沽你自己蝕底啦。你冇哎呀千幾蚊剩700蚊，我點沽啊？你後邊嗰啲仲慘仲慘跌咗30%，後邊仲有塊跌。咁呢陣時嗰個 MACD 咧發出雙紅沽空噶啦，即係話後市係一路反覆向下噶啦，好慘噶啦。DMI 咧亦都係發出呢個強烈嘅向下排列嘅模式嘅沽空。無論呢個指標又好，形態又好，啲平時我哋用得着睇淡嘅信息又好，全部一致都係話。喺呢個水平咧，700蚊呢個水平咧，快啲好走貨後市係死緊，後市死緊啦所以呢陣時個圖形咧根本提晒你啦，個市死得啦提咗你3次要走貨，所以你識呢種咁嘅分析咧，你就老早係走人，除非你識咗之後咧，你唔信佢就冇得救，信佢咧就有得救啦，你就清晒倉咯，咁樣係咪？
好啦，嗱，咁我哋再度下位啦。嗱，佢而家呢個頭肩頂破咗位啦，咁1:1嘅比例咧，度咗出嚟。嗱，所以後期咧跌到400，跌咗一半啊，487蚊附近咧就已經有人留貨咯。即係佢呢個頭肩頂度出嚟噶嘛，但係呢個後期呢個梗係咪抵啦？而家唔知噶嘛嚇，所以而家呢度咧跌咗雙底咧，呢度有背馳啦嚇，RSI 有背馳，MACD 咧亦都有牛叉嚟，所以呢陣時就有人出嚟買嘢啦，可能見底咯。咁但係佢彈到上去呢度有個裂口位咯喎，呢個裂口位去到呢個裂口位阻力位咧，佢又跌翻落嚟啦。跌翻咗落嚟之後咧，喺呢個地方回頭嘅時候咧，呢日成交量大，即係人哋開始沽貨咯。咁既然家人哋開始沽貨嘅，你如果係有貨嘅，其實你應該呢個位亦都係要沽嘅。人哋沽你跟人沽咯，人哋去到阻力位沽你唔沽，蝕底咯嚇。咁沽貨啦，咁沽完貨之後咧，後期佢喺去到471蚊咧，又做到一個背馳喎。即係話呢個471蚊咧，同呢個487.2咧，呢度又做一個背馳，因為又有做底嘅可能性啦嚇。咁 MACD 亦都係背馳，咁所以呢段時咧，啲人喺呢個地方咧可能會要買翻貨㗎啦。咁其後咧真係咁呢個做一個小型嘅頭肩底突破咗小型頭肩嘅頸線，即係突破埋呢個趨勢線。咁喺呢個地方買上去係正確嘅，而喺呢度唔地方買貨係正確嘅。呢一日咧成交量大咁證明好多人買翻貨㗎啦喺呢度。咁大眾喺呢個地方買翻貨，咁當其時買貨嘅人咧都係冇錯嘅，都符合條件嘅，因為佢突破呢個 one two three 理論嘅趨勢線壓力突破咗啦，同埋前面係一個雙底嚟噶嘛，一個雙底嘅結構嘛，雖然未突破頸線啫，但係都有咁嘅提示，同埋指標亦都有背馳，咁所有嚟講咧顯示呢個係有機會係底部嗰時將會回升咯。所以個市回升你唔好坐定粒六諗住一定係回升喎。佢去到唔掂嘅，翻轉頭你就要走噶啦。所以我哋要應對嘅，即係唔係話佢必然嘅冇必然㗎嚇。炒股票係冇必然嘅，只然之目前好你跟好啦。去到時佢唔好得，好唔到，咁應好而唔好咧，更加要走貨。所以今次呢個例子就係啦，佢去到呢個頸線佢升到頸線就翻轉頭成交量好大，好沽壓好重去到呢個710蚊咧。就升唔穿條頸線就翻轉頭，咁就個市就散晒啦升唔到呢個阻力位升唔穿翻轉頭，咁又散晒啦喎，咁結果就破埋底添，咁即係話雙底咧做唔成咧，就變成做到雙頂咯喎，雙底做唔成，做咗雙頂，咁嗰陣時就大家搏命沽啦，雙底做唔成咧，做咗雙頂翻轉頭，你睇呢陣時大家就反手沽翻轉頭沽到好嚴重添，沽到連呢個 MACD 咧出現呢個雙紅沽空呢個 DMI 咧亦都係發出呢個強烈嘅沽壓信號咁個市就係散晒咁變咗咧散晒雙頂做唔成，雙底做唔成，變成雙頂翻翻轉頭結果咧第一浸咧就落到487蚊，做咗雙底，點知做唔成，再等過就等到去2022年嘅10月31號，呢度用咗年零嘅啫，就要千幾蚊跌成幾廿蚊真係恐怖。其後橫行嘅啫喎，其後都冇咩大升，冇乜起色起色唔到係橫行係橫行嘅咋。好啦，係咁呢個喺呢段日子，我哋喺2022年開始咧，就我哋做嗰啲股票期權咧就有記錄嘅。咁我可以俾你大家睇下，我哋呢一隻貨咧對我哋嗰個期權嗰個進攻究竟有幾多咧？因為佢呢隻咧個幅度係比較大嘅，每日嘅幅度比較大嘅，所以我哋做股票期權係幾好噶咁我哋睇翻我哋個記錄。呢一日咧就係呢個2022年嘅2月21號啦。2022年21號嚟講咧，我哋就話9626咧係有沽壓嘅，咁有沽壓當然可以買 put 啦，但係呢個係好籠統嘅，好呢個睇嘅幅度係好細嘅。咁我哋通常期權如果你要玩得好嘅咧，要睇晒成個大格局先睇晒成個大格局先做唔做得所以究竟呢一日咧佢有沽壓咧，可唔可以買 put 咧？
咁我哋成個大格局嗰度睇嘅，睇個大局先，係咪趨勢向下先？係嘅，再翻轉頭嚟睇呢個小格局啊，由大處睇起，再睇翻細處啊。嗱，咁我哋去睇翻大嘅結構，睇下呢個去到2月21號，睇下個市有冇轉翻好先。嗱，另外一日咧就講埋另外一日先啦嚇，去到3月2號咧都係嘅，即係3月2號呢一日咧都係一樣有沽完沽壓，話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呢個買 put，咁我哋一齊睇。嗱，2月1號同埋3月2號，因為中間咧有一個結算咗啦，結算咗之後咧，我哋再3月2號再搏翻佢啊，咁我哋兩次一齊睇，睇佢嘅結構可唔可以做。哇！嗱，呢一日咧個大局真係佢嗰個9626咧真係好差喎嚇，佢喺呢個21號同埋3月2號呢兩日咧，依然仲喺嗰個壓力線底下嘅，佢喺壓力線底下嘅，仲有咧，仲喺呢個大嘅趨勢線同埋嗰度壓住咗，係非常之淡嚇。即係大局嚟講咧，仲係未係有做底嘅信號，仲係繼續向差嘅嚇，繼續向差。所以嚟講咧，呢個2月21號同埋3月2號咧，兩日咧都係可以去買 put 嘅，只要細處話可以買嘅，買就買咯啊！嗱，呢一日咧就係呢個2月21號啦，咁多嗰日嘅沽壓好重啦嚇，咁佢亦都係跌破支持位、跌破趨勢線啊。MACD 咧仲係呢個淡區啊，喺熊市，MACD 喺熊市，啲柱狀體咧開始收下。開始稍下嘅意思咧，即係話個市係反彈，而家陸續咁樣反彈完啦嚇，隨時翻轉頭。咁嗰個DMI 咧亦都係發出沽空信號，所以指標一致認同咧2月1號呢一日咧係可以買 put 嘅。嗱，咁佢支持位同埋線都破咗，呢個亦都係 one two three 理論話俾你聽，佢已經轉弱咗啦，可以買 put。所以2月1號呢日係可以買 put 嘅。咁2月21號呢日可以買 put，但係佢即係都係跌咗4日到啦，咁就已經係到期啦，結算咯喎嚇，到期結算咯喎，咁所以喺結算前咧都應該有錢賺得平倉。咁呢一隻咧就賺唔到1倍啦嚇，佢又賺唔到1倍啦嚇。咁賺唔到1倍咧，就佢都結算啦，所以我哋轉落去呢個3月2號啦，轉落去3月2號繼續買啦嚇。3月2號嚟講咧，嗰個 MACD 咧仲喺嗰個紅區發展啊，喺紅區發展，嗰個 MACD 咧嗰個柱狀體咧就彈都彈唔到上去嘅，冇力升嘅嚇。而呢個 DMI 咧亦都發出沽空，即係指標話可以沽空啦。咁嗰個成交量今日好大嘅，沽壓好重嘅，所以我哋應該2月1號咧，我哋就平咗倉啦。咁個倉再搏3月2號再搏翻佢，3月2號再搏翻佢嚇。咁就呢個成個月嘅時間，所以佢日日係咁跌，一日都黑棍啊，日日都係高開低收，高開低收，高開低收，高開低收。咁呢個咧，我哋係唔可以唔使平倉住咯。嗱，直至呢一日咧係有3月15號咧，呢個叫做倒轉錘頭。咁倒轉錘頭咧就係一個見底嘅結構嚟噶嘛嚇，所以我哋見到倒轉錘頭咧，咁就係應該考慮平倉噶咯喎嚇。所以嗰日平倉嚟講咧，即係平價好靚嘅話咧，嗰日係65，最高65蚊嘅，所以差唔多低收嘛，65蚊。咁我哋大概係8蚊買啦，65蚊都有成好多倍咯喎，8蚊買65蚊係成864嚇，差唔多8倍係幾好噶。嗱，咁如果你平時一日3月10號先要平咧，做啲大紅棍上去咧，咁縮水縮好多喎嚇，一縮就縮成半噶嘛嚇，所以我哋陰陽燭對我哋嘅啟示，如果對我哋有衝突嘅，即刻好平倉啊，唔好等佢成個轉向啊，等佢成個轉向嗰時咧，你冇噶，冇得食噶啦嚇，所以有時咧就分段食最實際嚇，分段食最實際。好啦，去到2022年嘅10月5號啦，依然係好弱喎，個市真係重喎，一路落嘅時候咧，即係冇咩做底嘅跡象出現喎嚇。頭先嗰次做底嘅情況出現咧，都升唔到，都俾人壓翻轉頭嚇，好可惜。嗰個位應該係有機會做底成功，但係結果都失敗咗。咁其他一路都係陰陰落，一路都係咁落嚇，落到呢一日10月5號咧出現反彈，但係反彈咧就出現咗個食嘅之星喎。呢日裂口高開之後咧，係先頭買上去成交量買得幾好㗎，好大嘅。但係好可惜咧，嗰個結果個成交量咧
係好大，但係升唔到咧，叫做量大狀若高點現咧。嗱，不過呢個係細緻嘅地方，我哋成個結構可以唔話買 put 咧，都係去睇翻大結構，去睇翻個多啲資料嘅，然後再嚟翻轉頭再嚟睇呢啲小嘅啊，去睇大嘅時候咧，個市咧依然係反覆向下嘅喎，依然係嗱呢個咧係跌破呢個三角形啊，呢個三角形跌破咗咧，咁啊繼續沉底啦，令到最低嘅底線都跌穿埋，即係度沉底嚇。咁呢日破咗底之後嘅反彈，咁當然都係要買 put 啦。而 MACD 咧亦都係發出呢個雙紅沽空啊嘛，DMI 亦都發出呢個反覆下跌嘅跡象，所以指標係一致話要做淡倉嘅形態咧，亦都係反覆向下咁所以嚟講咧，都係應該今日沽壓又重，成交量咁大咁就係加埋咧，應該係買 put 嘅。嗱，咁我哋去睇細嘅我哋去睇細細嘅處理細嘅處理就話今日成幾之升，雖然沽壓好重嘅成交量好大，咁 MACD 咧仲喺呢個熊市嗰度發展，喺熊市嗰度發展而家最多係一個反彈嘅啫。咁 DMI 咧亦都係發出呢個沽空信號。所以呢一日咧係可以買 put 嘅，可以去買 put。咁買 put 買110蚊嘅 put 嘅當其時咁買110蚊收價期又一路落落得幾鬼犀利一路都係一路落噶。咁當其時咧大概你3蚊都買到噶啦，咁3蚊都可以買得到噶啦，3蚊買得到嘅。最後咧係去到40幾蚊嘅，成10倍嘅呢隻唔錯成10倍，因為呢隻咧個波幅大每日個波幅大咧，咁好炒嘅。喐親可以中好多噶咁呢個嚟講咧就差唔多成10倍有成10倍咁我哋去到5月13號咯喎。5月13號嚟講咧，究竟呢個可唔可以買佢嘅 call 咧？先睇大局嘅結構大局結構話可以嘅就翻嚟呢度再分析，但係局結構話唔可以咧，咁我哋就唔分析啦，就唔好做咯。咁大結構嚟講咧，係呢個5月13號係非常之靚啦。5月13號嚟講咧，就係呢個壓力線、阻力位同埋壓力線咧，都升穿埋啦。兩次一齊升穿啦。即係呢個 1-2-3 理論咧，話呢個跌勢轉向噶啦，跌勢轉向跌勢轉向。咁然之後升完之後出現後抽，咁今日嚟講啱啱就係突破三角形咯。下低仲有啲下低畫條趨勢線，我托住先。其實呢個已經係好好嘅入市位嚟噶啦。5月13號呢日，我哋從細處嗰度去分析佢睇可唔可以做啦。細處咧，當然係個趨勢係反覆向上啦。咁之前係突破一個三角形啦，去到今日嚟講咧就係突破旗形啦咁佢叫下低有條趨勢線晾住佢，即係話呢個係升市嘅狀況。升市狀況出現呢個整固而家突破呢個三角形啱啱好，今日突破三角形。咁樣嚟講咧，佢今日個成交量大即係有買盤湧現啦不過今日有個缺點咧，就係個 MACD 咧縮一條條咁樣縮。不過今日都有少少擴大咧，即係話俾你聽調整完啦。MACD 咧今日嗰個柱狀體今日呢條柱狀體咧係長過琴日嗰條今日呢個柱狀體係長過琴日嗰條。即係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強烈嘅買入信號強烈嘅買入信號。MACD 係呢個開始擴大，係一個強烈嘅呢個買入信號即係話雙牛買入等於雙牛買入。而 MACD 咧又出現咁嘅跡象咧，即係話後市會繼續睇好啦。咁另外一個 DMI 呢個就係咁樣 ，DMI 咧係正 D 嗰條 ADS 線咧就係一個正 DI 同埋負 DI 之間，而正 DI 上邊咧呢個係有強烈嘅上升買升信號，強烈嘅買升信號。買咗130蚊嘅 call， 其後佢都升，而家升咗幾日咁就冇啦咁呢日都賺到 OK 嘅，升幾日都好啦，賺到2倍咧，起碼2倍。咁其實佢真係沉到好低咁究竟呢一隻嗶哩嗶哩咧，咁後市係點咧？有冇東山再起咧？
咁我哋都唔知嘅吓。咁等個圖話俾大家知咯。個圖會話嘅，點解會話？因為跌到咁上下咧，就有人收貨啦。收完貨之後咧，喺個指標方面咧，就會睇到啲背馳啦，睇到啲做底嘅形態啦，睇到有人出嚟掃貨啦。咁嗰陣時咧，佢嘅形態上係做底嘅，加埋佢係有反覆向上嘅，咁咪跟住入市咯。咁我哋或者放大呢個位置咧，有啲嗱，我哋放大咗之後咧，我哋會睇到有一個入市位嘅，就係喺嗰個8月23號嗰個低位98.9嗰度咧，就同之前101蚊咧就會產生咗個背馳嘅。嗱呢度咧，嗱佢創新低咧，但係指標唔創新低啊，產生一個背馳，而 MACD 咧亦都做呢個牛叉嚟。嗱呢種現象咧就有做底嘅條件嘅。咁要做底嘅條件咧，我哋就唔係即刻撲入去買貨嘅，我哋就要留意未來咧，睇下有冇機會有入市嘅信號先，你入得市嘅，即係佢環境係轉好咗咁解。咁指標咧係講環境嘅，客觀環境嘅，就唔係講入市位嘅吓。有啲朋友咧用指標咧，就根據指標好咧，就撲入去入市嘅。咁係呢個係爭咗少少功力嚇，係唔係話唔啱？但係咧都係有缺點嘅嚇。咁因為佢範圍太闊㗎。咁呢個係指標，記住指標我哋係當一個客觀環境。咁陰陽燭同埋成交量咧，先係我哋揾入市點嘅技巧嚟㗎。好啦，咁呢個8月23號呢一日咧，做到98.9呢一日之後，產生咗背馳之後，佢就開始回升咯。嗱，咁我哋睇佢有冇升穿阻力位先咧。嗱，第一個阻力位就升穿咗啦。咁升穿咗阻力位咧，呢個更加接近見底嘅條件啦。跟住落嚟咧就揾日市位啦嚇。咁佢經過整固之後咧，突破呢個旗形嗰3日嘅旗形，呢日嘅成交量大啦，量增即攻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標準嘅入市位嘅嚇。咁呢個買點咧，把握機會做。咁呢個做完之後咧，我哋係擺個起步位度做止蝕就得啦。下低你有個起步位嘅，嗱擺喺呢個起步位做止蝕嘅。咁由於喺個低位買貨啊，所以我哋嗰個唔好咁快離市啦。咁後市如果碰到啲不良嘅信息咧，即係有沽壓情況底下咧，我哋就減磅啦，尤其創新高嘅時候，當佢創新高嘅時候咧，咁如果有不良嘅信息咧，即係有沽壓嘅時候咧，我哋就減磅咧。咁就減磅嘅份量咧，有時係減1/3，有時就減一半，睇個輕重問題。咁如果破重要嘅支持位咧，好似而家嚟講呢個105個幾咧，即係當106蚊啦。呢個位呢個支持位，個破呢個咧，我哋就清倉走人啦。否則嚟講咧，就亦步亦趨咁樣扯戰扯對咁同佢玩啦嚇，玩到有出現不良信號先至清貨啦嚇。好啦，咁呢個我哋睇下呢個買點，如果買咗之後咧，後果如何咧？嗱，咁買完之後咧，佢好犀利喎，佢真係飛到去上邊啊！曾經佢係回吐過嘅嚇，回吐過呢兩粒星仔，咁呢兩粒星仔咧，佢係冇跌穿呢個前面嘅低位嘅。咁由於個指示位咧，唔係好明顯嘅，衝得太勁啊！咁我哋如果用沙嚟做止蝕咧，嗱你睇呢兩次跌落嚟，呢兩粒咧都唔破沙㗎嚇，都冇破到沙㗎嚇，冇破位，所以呢個位入市點買完之後咧，咁喺呢度咧都受到支持啊！啲人都擺上去咧，咁呢轉就食個浪，你食得好犀利啊！可以有倍數。咁如果你買 call 咧，買2-3個月嘅 call 咧，就買1個月嘅，買2個月嘅 call 咧都好勁啊！呢個係賺好多錢嘅，2個月嘅 call 係賺過百倍嘅嚇。呢個即係有時機緣巧合嘅啫。咁唔係鋪都係可以賺過百倍嘅。嗱呢度如果你買 call 咧，真係賺過百倍啊，好犀利！1萬蚊賺100萬啊，好勁啊！呢個嚇擺到買2個月嘅，好勁啊！所以有時你等乜六合彩咁啊，六合彩即係你期權咧，你買下，突然間有一次咧，你中到唔清唔楚噶，中到好勁噶嚇。當然唔係成日有咁啦嚇，但係你經常係做期權嘅朋友咧，梗有機會得到呢啲獎品嘅嚇，因為你個月做啊嘛，成日做啊嘛。好啦，咁升到呢個頂位啊，去到呢個10月3號呢一日如何處決咧？嗱，咁如果你有留意，我一路有講開嘅
呢個小紫色嘅話咧，呢一日我哋就係叫做回光返照嘅。咁其實呢支大紅頂部嘅大紅棍咧係唔可以追貨，同埋要出貨咧喺個 C 班係教過噶啦。底部嘅大黑棍咧係唔可以追沽嘅，因為佢貨物轉移啊，啲貨去咗強者之手啊，咁亦都唔可以追沽噶嚇。咁呢個喺小紫色，呢個喺我哋喺嗰個 C 班已經係教過噶啦。咁呢一日咧10月3號呢日太勁啦，咁所以嚟講呢日應該係減磅嘅，或者清貨都唔緊要啦，或者減磅啊。但係有陣時太過強咧，好多人都唔捨得走嘅嚇，呢個係唔好嘅，呢個市場太樂觀啦，市場太過樂觀啦，咁呢啲就係見頂嘅時刻。嗱，咁萬一你係冇走到貨嘅話咧，咁佢破呢度有個旗形嘅，跌破旗形咧，呢日成交量大咧，大把人出貨嘅。嗱，你睇點解會成交咁大咧？因為大家覺得咁高咧，跌破三角形咧，人哋好多人都出貨嘅嚇，唔係淨係你想出啊，個個都出。咁呢日技術上係話俾你聽，又破山又破旗形。咁如果你等到呢日嚟出咧，你就真係好已經賺少咗好多啊！好多人都可能唔願意出嘅嚇，未必會肯出㗎。咁有陣時呢啲唔肯出咧，升得多就跌得多嘅，咁就會綁住㗎嚇。咁所以嚟講咧，我哋最後喺回光返照嗰日撐高咧係出貨係啱嘅，撐高出貨係啱㗎。咁如果唔係咧，去到呢一日咧，你就更加要出啦，更加要出。咁出完貨之後咧，哇！佢真係咧一路上落去上到去113蚊呢度，呢度係特朗普事件啦，佢要加關稅呢下咧，突然間就爆落嚟。咁喺呢個未爆落嚟之前咧，呢度咧係一個頭肩頂嘅，都唔會買貨噶啦。好啦，爆落嚟呢一日。咁恐慌性拋售咧，好多有啲同學仔就俾電話我話，喂，阿 Sir，呢個走唔走貨啊？我仲喺度笑，走貨啊！通常咧，我係走貨喺高位走噶嘛，低位通常我就唔走嘅我就唔會走貨嘅。咁如果係短炒嘅咧，就老早已經係走咗啦，就唔會等到呢陣時先走噶嘛。呢陣時就係咁低咁平啲嘢，就係考慮有冇買貨嘅條件咯。如果有買貨嘅條件咧，我就趁低留貨啦。我中意我買炒股票咧，我係最中意趁低留貨嘅嚇。咁係股票班已經教咗大家啦。嗱，咁我哋股票班咧，2024年啊開過一次噶嘛嚇，我哋2年開一次嘅。咁教咗80幾個同學噶啦，咁大部分都成績都唔錯噶，佢哋有時同我報告下佢哋買貨賺嘅錢係唔錯噶。咁我哋今年都會開呢個股票班啦，2026年2年開一次啦。今年早咗幾個月開，咁就本來係喺琴日開噶啦。咁由於過年嘅時候咧都唔得閒處理啲嘢所以我哋係褪到3月尾先開噶，3月30號先開噶。嗱，有報咗股票班嘅同學記住我哋係褪到3月30號星期一先至開股票班嘅咁要報嘅就係撐手啦，因為如果唔係咧又要過多2年啦。咁呢次咧有機會呢2個月咧係有機會個低位出嚟買到股票嘅所以我哋開得好着時嘅。我每次咧開張股票班咧都係個市有個低位俾大家買貨，所以學完股票班咧即刻可以買貨噶啦。每次都係旺市咧我就唔教股票班嘅咁2年教一次，技術有緣人好啦，咁呢個咧就呢個我哋研究下呢個113蚊呢個低位咧，究竟可唔可以恐慌性拋售之後咧，可唔可以入貨咧？咁樣咁其實佢呢度有入貨條件嘅呢一日大裂口恐慌性拋售，咁呢陣時個指標 RSI 咧去到12.3哇，極度低極度超賣極度超賣。咁極度超賣情況底下咧，就唔係去沽貨嘅就唔係等到呢陣時至去沽貨噶我哋千祈唔好俾佢親。咁呢一日嚟講咧，就貨量係非常之大噶，比平時大幾倍噶。咁呢日係高開低收，當然啦，啲恐慌性拋售個個係咁沽出嚟。咁由於呢一日咧，佢嘅佢跌嘅幅度咧，其實就唔係咁大嘅啫，只佢個大過裂口嘅啫嘛。所以沽貨嚟講咧，
個成交量咁大咧，佢個大黑棍咧都唔算好大，咁即係話有人喺度兜貨咯，即係有承接咯。雖然沽咁多貨咧都有承接，咁呢個咧我哋就係話啲貨咧係由一班好驚嘅人咧，啲貨咧轉去俾一腳強者嘅手上咧，咁呢個就係財富轉移嘅啫，即係貨物轉移啦，一批貨沽佢一批貨，咁呢一日先至證明啲貨係轉移嘅，但係我哋都未證明係可以買啊嘛，未證明可以買啊嘛。好啦，去到隔咗2日之後咧，創新低嚇，彈咗1日之後咧，再隔1日創新低，即係1136嗰日咧，成交量比之前未跌之前係大好多嘅，咁證明呢個創新低咧量大咧，佢雖然個量唔係大過琴日啦，但係大過之前嘅每一日嚇，咁所以呢一日咧就我哋叫做隔斷量增嚇，呢個係你睇呢兩支紅色嘅買貨情況咧，同上邊嘅買貨情況咧係天差地嘅，呢兩個買貨好強勁㗎嚇，多貨都立買㗎啦。比對兩個，即係喺創新低有主動性嘅買盤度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底部嘅，咁你應該識得呢啲咧係識得入市㗎啦嚇，識得留低。咁如果再破113.6，你咪走人咯，輸少票俾佢咯。但係你留到嘅時候咧就好正啊！呢啲咁平嘅貨俾你留咗啦。咁呢個係一個係呢個呢個咧就係指標雖然冇背馳。但係咧，呢一個係一個留底買貨嘅狀況嘅留底嘅技巧嚟㗎，咁唔係經常出現，唔係經常有得學㗎嚇。啱啱呢個例子咧係有得俾你學啊，咁記住嚇，啲貨轉移咗咧，佢創新低咧，而冇沽壓咁大咧，亦都冇低手咧，咁即係人哋掃咗貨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初步嘅偷步買點，但係趨勢仲未明確嘅。咁其後佢直接去到升穿153蚊嗰陣時咧，就趨勢明確啦，即係突破趨勢啦，突破阻力位啦。咁即係話咧，呢度開始咧，去到呢個去到呢個6月11號呢一日咧，咁就係呢個其實唔係26年啊，呢度係打錯咗噶，唔係2026年啊，呢個係2025年嘅啫。2025年嘅6月份11號啊，咁呢陣時咧就衝數呢個阻力位，呢個就係升勢已經確定咗啦。咁確定咗升勢之後咧，我哋當然咧就繼續揾呢個入市點嚟買噶啦嚇，繼續揾入市點嚟買。好啦，咁我哋再移過去睇另一幅圖啊，即係呢日嘅繼續嗱，入市點嚟買咧就係呢一日啦。呢一日咧就係佢屬於有一個 A、B、C 嘅調整，A、B、C 嘅調整完之後咧，呢個就出現一個錘頭啦。錘頭呢日嘅成交量就唔係咁大嘅，即係代表沽壓好少啦。咁呢一日跳空咧有個裂口啊，跳空就高開就高收噶。咁呢日個成交量咧就開始擴大啦，即係代表開始有人買嘢啦，即係咁樣就見底啦。所以呢一日咧就係又係一個買點嚟噶。咁呢度反反覆覆我哋唔講啦，因為我哋以前大家都學咗80幾堂噶啦咁已經由頭跟到尾嘅呢啲反反覆覆咧，大家應該識噶啦。我哋就一直跳過嚟呢度啦，從呢個去到10月30號呢個高位咁佢就飛咗上去10月30號高位。10月3號呢個30號呢個高位咧，我哋就值得研究下啦，因為你睇到個指標咧係雙峰背馳嘅。佢一個峰、兩個峰、三個峰噶，三峰背馳 RSI 三峰背馳，而 MACD 咧亦都係呢個背馳嘅。咁呢啲咧就係有做頂嘅條件嘅，有做頂嘅條件嘅。咁做頂嘅條件我哋唔係即刻沽貨嘅，我哋就要睇下有冇沽壓先啦。有沽壓我哋就要減磅啦咁你睇到呢一日咧，有一日咧嘅沽壓就出嚟啦。呢日嘅沽壓開始出嚟，佢係量增即攻，不過向下攻唔係向上攻。咁呢日咧我哋就要減磅要減磅噶啦。或者走晒都得嘅因為呢度已經升咗咁多啦嘛咁如果唔係咧就跌穿呢個位咧，就要呢個位跌穿咧，即係呢個位置咧，我哋就要完全即係清貨噶啦，就唔好話等到呢度唔好等到呢兩個位破咗先啊，等呢個破咗先，有時會跌得好凄慘嘅。咁呢一日咧，我哋量增即攻咧，我哋真係去，其後佢仲跌破2個三底而破咧，咁你等到呢陣時，你都
冇辦法啦，都係要走噶啦。啊，不過佢呢次好陰濕啊！走完之後咧，佢即刻有人出嚟掃貨咯，而掃穿阻力位喎，即係馬上轉向。本嚟一個咁差嘅圖形咧，係頂部派發圖形咧，呢個係喇叭形嘅，跌穿咗之後咧，應該向下插嘅。出現咗後抽之後咧，就向下插。但係佢今次出現三支紅棍而升嘅，成交量好大嘅，直頭買貨嚇，隔段比咧，你會睇到。呢三支紅棍嘅買貨咧，同呢三支係唔同嘅。呢三支嘅成交量係大過呢邊嘅，呢三支成交大過呢邊嘅。呢個叫做隔斷掃貨。咁所以嚟講咧，呢個就係好勁嘅嚇，就有機會係轉升嘅。咁頭先你沽咗貨咧，咁你就揾機會買翻佢咯喎，買機會買翻佢，因為我哋呢本來形態上唔靚，但係突然間你睇到有人掃貨咧，屬於 V 型反彈咧，咁馬上你嘅做法咧就唔同噶啦。好啦，咁啊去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哋或者就逐棍褪俾大家睇啦嚇。好啦，咁嗱佢一路回吐，咁冇嘢做咯。嗱回吐冇嘢做咯嚇，冇嘢做。嗱呢一兩日雖然係上升嘅，但係佢成交量都係細嘅，成交量都細嘅。咁我哋唔可以入市嘅，因為點解咧？呢個其實呢個位置呢個趨勢仲係向硬下嘅，個位。即係仲後抽啊！好彩佢係升穿呢個阻力位咧，咁橫好啲咁啊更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咧能夠升穿咧，即係當佢呢個係新嘅升勢開始咯。呢個位唔破就得噶啦。呢個係咩位咧？大概係172187個2啦嚇。好啦，咁啊呢兩日就雖然係升啊，但係我哋都係當唔係入市信號嚟噶，唔可以入得市嘅。好啦，又再落，佢冇破吓。嗱呢日成交量大，但係可惜佢個高位咧係未高過前邊個高位啊。咁所以嚟講咧都唔係入市信號嚟嘅，只係轉定嘅。咁我哋通常呢啲唔偷步入市啦，繼續觀察。哇，喺眼乎喎，小心喎。頂住，好彩冇穿到，咁啊冇穿到就好事啦吓。咁但係佢嘅成交量唔大啊嘛，咁啊唔有得市啦。我哋有個原則啊嘛，有個邏輯性啊嘛，我永遠都跟翻自己個方法做嘢啦。嗱，呢個係6毫子吓，冇跌穿啦。好啦，冇跌穿。嗱，咁啊呢度咧成交量每次嘅成交量都唔夠啊吓。呢日就好啲咯，呢日飛上去嘅成交量係大咗少少，大過前邊啲少少咯，咁即係證明今日係活躍啦，係有人買嘢啦。咁咧就係呢個一個小箱底，咁突破小箱底成交量大，咁呢個都係一個買點嚟嘅。呢個買點，咁買完之後咧再跌破起點就走人，跌破呢個錘頭。即係呢個跌破呢個位走人噶嘛，輸好少啫。咁值博率好高噶嘛咁啊有啦。咁啊呢個入咗市咯，買點咯。係咪？勁嗱，頭日冇買呢日都可以追入去啦不過通常呢個係我哋低位升到第4日咧，通常都唔追噶啦都唔追啊，等佢後抽先追嘅通常都唔追，所以呢一日就好關鍵啦。呢日你唔買，第二日就冇啦。所以有時睇咧就唔好得閒先望個市啊，要追蹤就日日都要睇噶。繼續去嗱，呢一日射擊之星咁好彩，佢係成交量細成交量細。咁成交量細咧，我哋當佢升咗咁多會調整，咁我哋就唔使走貨。咁呢啲如果係成交量大咧，射擊之星咧代表有高壓咧，我哋就減磅減磅，咁後抽位再買翻入。佢即係落去即刻俾人承接啦。做今日成交量雖然係大沽係黑棍，不過佢好彩佢做下影線即係話兜貨俾人兜晒啲貨。好啦，咁呢一日咧都開始回升，不過成交量唔夠大，咁我哋係唔會去加碼噶。好啦，咁呢一日嚟講咧，佢就射擊之星啦，成交量大啊。咁呢一日咧，我哋佢成交量大咧，而出射擊之星咧，咁呢度就減磅減1/3啦減1/3啦。咁減1/3咧，我哋嗰個指示位咧就推喺呢度啦咁我哋減咗磅如果呢度入市嘅，呢度減咗磅咧，咪贏咗1/3貨先啦。咁跌穿呢個位咧，呢個都有錢贏嘅。咁而家去到呢個環境咧，咪坐旺望贏咯。起碼啲嘢贏少就贏多嘅問題咧，咁咪繼續擺咯。見贏錢咪繼續擺咯。
咁呢就要留意啦，佢嗰個紅棍嘅狀況咧越嚟越大啊！咁你如果演變成回光返照咧，成交好大咧，咁就要隨時就要跳車噶啦嚇。咁啊呢啲就留意住嚇，佢好彩佢成交唔係咁大嚇，咁啊繼續睇，哇！呢日就成交真係幾大下嘅喎。咁就可以減1/3都得嘅咧嚇，減1/3都可以嘅因為而家嚟講咧，佢離呢個支持位太遠啦。咁如果你等到破呢個位先走咁前功盡廢啦。所以呢度又減1/3啦嚇。頭先呢度減咗3/，頭先呢度咧呢度未減呢度未減，呢度減咗1/3。咁呢日又減1/3啦嚇。其實就減你持貨嘅1/3都得嘅，唔使話你原來買嗰個每次減1/3嚇。好啦，咁而家嚟講咧就冇嘢啦咁冇咩特別同佢調整嘅啫。行到呢一日，哇！指標開始營造背馳咯，1月29號營造背馳咯。咁指標營造背馳咧，我哋就要留意有冇沽信號啦。咁呢一日個成交量細，我哋當進入調整啦咁如果成交量大咧，我哋大過琴日嘅意思咁我哋就要減磅啦。呢日佢成交量細唔使？哇！呢日嗰個成交量開始擴大咯，咁之後開始人哋開始沽貨啊。咁人哋開始沽貨咧，我哋都係要走噶啦呢一日就要走貨，又走貨咁如果跌穿呢個咧，就走晒佢。嗱，呢個轉角位嚟嘅。跌穿呢個就走晒跌穿呢個咧就走晒貨。呢個可以減1/3，因為減1/3咧就係因為呢個指標背馳而出現嘅沽壓。咁我好多時指標背馳出現沽壓咧，走晒佢都得噶都得。如果你唔借得就走1/3啦，但係破支持位一定要走晒。破咗啦，破咗，因為佢有上影，佢下影線縮翻上去咧，咁你可以唔走住嘅，所以睇多日啦，再破呢個下影線先再走都得嘅。或者你走都冇犯規好啦，呢一日就再破翻呢個再破翻都係要走人噶啦清晒貨噶啦，呢日就清貨啦好啦，咁其後咧佢就話已經變成呢一個成交量細呢個反彈，咁呢個係一個指標背馳啊嘛，呢個係一個頭部啦，呢個左肩咧，咁因為呢度成交量細咧就要小心，呢度已經變成呢個右肩啦已經變成右肩啦咁呢個係一個有機會已經變成頭肩頂嘅結構，因為佢未成咧，你唔好咁快判斷佢，但係右肩。呢個右肩成交量細咧，就係頭肩頂嘅呢個條件嚟嘅。咁如果成交量大咧，就又驚佢 V 型回升嘅，就唔係頭肩頂咁仲係細嘅咁呢個都係頭肩頂。呢一日嘅成交量好大所以呢一日咧就你手頭嘅貨咧記得清貨啦記得清貨啦。同埋可以買 put 嘅因為頭肩頂嘅度位要落嚟到呢度啦，係嚟到190蚊度啦。咁所以嚟講咧，呢一日你應該係要買 put，同埋啲貨係要最後啲貨尾都清埋佢啦。咁呢個成交量細都係當係小反彈嘅，冇威脅。咁而家嚟講咧，佢要升穿咩位咧，先至有機會分生咧？就係呢個吊頸呢個位啦。呢個轉角位嚟嘅，即係佢要升穿咧242咧，先有機會恢復升勢嘅。冇咧就應該向下反覆向下挑戰呢啲支持位。彈唔到，哎呀，仲要大跌添。咁大跌呢一日咧，都係要繼續買 put 噶啦，繼續買 put 噶啦。冇啦，去到呢一日咧，呢日係幾多號咧？呢日係2月27號即係話星期五嚟噶呢日呢日咁嚟到呢日啦。咁我做呢個報告嘅時候咧，就今日係星期日啦做定先。咁我哋星期二先至播出嚟嘅咁後市就唔好啦。咁呢個嗶哩嗶哩就分析到呢度啦分析到呢度啦咁大家喺呢度都吸收到，如果你細心學咧，都吸收到唔少嘅知識噶。咁我哋有部分嘅知識咧，就嚟自我哋股票班教嘅，當然唔係全部用晒啦咁組別班又教咗噶啦有部分喺股票班學嘅
好啊，大家如果想高爾夫進修下咧，或者有啲同學讀過嘅想重讀嘅，咁啊加緊去報名咯吓。拜拜。